多啲去思考咯。即係你可能嗰一刻會好 hard feeling 咗，哇！點解你要咁樣同我講嘢？我好 hurt 啊，咁樣好 hard feeling 啊，咁樣。我明白係有情緒喺度嘅，咁但係當你情緒過咗冷靜之後，你可以去思考下點解佢會咁樣做，佢背後嘅原因係乜嘢？咁可能你深入少少去了解嘅時候，即係你嗰個 feeling 冇咁 hard 㗎啦，你就會明白原來佢每個月咧就係跑緊300萬嘅數，每一日睜開眼就要跑數㗎啦。咁你咪多咗一份同理心啦，多咗一份諒解，咁你咪可以即係站在佢嘅角度去睇，幫佢真係解決到個問題咯。好多時佢唔會真正話俾你知佢嘅問題係啲咩嘅。冇錯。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你去拆解佢講嘅嘢，即係你要 read between the lines， 就係其實佢真正嘅問題喺邊咧？好多時咧，如果你冇去解讀佢真正嘅問題咧，佢叫你做一，你去做一，做二做二，跟住做完佢又話我都唔係想你做呢啲嘢，點解你要做呢啲嘢俾我啊？咁變咗你就係同佢無限 loop 喺呢一個好痛苦嘅地獄入邊。咁所以有時佢係雖然係一個權威啫，咁但係好多時佢未必清晰自己點樣先解決到自己嗰個問題。咁所以你嘅角色就係幫佢拆彈，跟住然後就幫佢解決，咁你就可以同呢個權威建立一個更好嘅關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， 我係 Carol， 歡迎大家翻嚟偷聽隔離台 Lessons from the Next Table。我哋咧係一個關於個人成長啦同埋職場嘅 podcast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一有新嘅內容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。Spotify 嘅朋友啊，除咗聽之外咧，都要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仲要俾5星好評添啊！咁今日咧又見到我哋嚟咗一個好靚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就係 Giovanni 咧喺麥花臣嘅旗艦店。咁其實咧大家咧如果中意咧飲咖啡啦，或者係中意咧 chill 下咧睇下家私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啊！係啊，大家可以有時間咧就嚟睇下啦。之前咧我哋有一集咧就係講面對權威點樣處變不驚啦。咁其實咧就見到好多人留言咧就話我哋舉嘅例子咧可以再多啲，同埋就可以再深入啲。咁所以今日咧就特別咧去諗咗幾個類型嘅權威，咁我哋就可以咧每一個去探討啦。第一個好，去你嚟啊！你嚟先。咁第一個啦就係刷存在感型啊。咁其實咧刷存在感型係啲咩咧？咁好多時咧就係佢哋可能喺個行業入邊咧都有好多經驗啦，同埋就係佢好多時咧都會拋翻你轉頭咗。哎呀，呢樣嘢我做咗30年啦，我完全知道係點 work 㗎。食鹽多過你食米啦。咁佢就會話你唔好用呢啲，即係佢就會咧當你想去說服佢嘅時候，佢就話你唔使同我講呢啲嘢，我識嘅咁樣啦。咁呢一種權威咧，其實好多時又或者咧會中意考你一啲嘢，就係話你呢樣嘢有冇試過咁樣做啊？或者係我當年咧就係咁做嘅。哇！聽到呢啲嘢真係搞唔掂啊！喺度講佢嗰啲白手興家嘅故事，都講半粒鐘㗎嘛。係啦，或者佢會講話就係以前咧因為我做 agency 啊嘛，即係可能有啲會話以前 agency 都唔係咁噶喎，我都係做 agency 㗎，完全唔係你咁樣咯。30年前嗰啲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其實咧面對呢一種嘅權威，你應該點樣處理咧？通常呢一種人咧都好 senior 啦，可能喺個行業都好耐啦，同埋可能佢哋嘅態度都係會比較。我覺得新鮮人係比較難去接受，就覺得哎呀有啲驚咁樣啦。奧師傅啦，簡單啲嚟講。咁我唔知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多時咧，佢就係想要喺團隊面前咧去刷下存在感啦，或者其實佢係想要一啲情緒價值，甚至係別人嘅認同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佢拆解呢一類型嘅人咧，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去認同佢某一啲講嘅嘢。同埋就係嘗試去俾多啲情緒價值佢，即係例如可能如果佢係話，我喺呢行都打滾咗幾廿年啦，點，其實咧可以用一個即係當然啦，啲人會話係 PR mode 啦，咁但係其實都可以同佢講就哇係啊，真係好犀利喎！其實咧我都有聽講過你嗰陣做呢個 campaign 㗎，哎呀，原來係你做嘅咁樣，即係當然啦，呢個係誇張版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大家可以用咗自己一個好 authentic 嘅方法去演繹嘅，咁就變咗你可以揾到一啲嘢去欣賞佢之餘，咁佢咧聽完咧條氣又會順啲，就覺得係喎，原來你都識啲嘢嘅喎，即係你都知道我以前係縱橫咗呢個行業好多年，我嘅威水史你都認同嘅喎，咁變咗咧佢反而咧會比較軟化翻啲，即係佢就唔會喺一個高高在上嘅姿態去同你講嘢咯。咁如果你真係唔係好認同佢嘅嘢咧，咁應該點樣處理咧？每一個人總有一啲位係你可以揾到出嚟去欣賞佢嘅。哇！係啦，即係咧，我覺得咧，當然啦，可能有一啲大部分嘅嘢，可能你覺得佢呢樣嘢唔係好啱。咁但係如果有其他嘢你係揾到出嚟嘅，咁你咪話其實呢樣嘢可唔可以請教下你係點做啊？或者係其實可能你喺呢一方面好經驗老道，但我哋有啲新嘅 idea 其實都想提供俾你嘅。咁變咗佢就俾個落台階，佢亦都唔係否定佢所講嘅嘢，但係就係話俾佢知其實我哋而家都見到有啲新嘅 trend 啊，或者其實我哋有啲新嘅工具可以推介俾你去做呢樣嘢喎。咁變咗咪就係唔係去落佢面，但係其實就係喺佢
做到嘅嘢以外，俾一啲新嘅建議佢咁樣。係，我覺得呢一類人咧最忌就係落佢面。如果佢一俾人柴台咧，佢就會起降噶啦。咁所以你面對呢一種嘅權威啊、老闆嘅時候咧，就忍住道氣先。雖然你覺得佢好沉好煩，又或者未必認同佢講嘅嘢，但係我哋目標導向噶嘛，成年人嚟噶嘛，即係唔係鬥氣嘅。咁所以我哋係諗辦法。可能要順住佢去先，喺去到某個位嘅時候，拉翻佢翻嚟，喺呢個30年前個美好時光拉翻嚟。而家2026年咯，都有新嘅方向嘅。你咁 open mind，不如聽下啦。係啊，即係俾尊重佢，咁佢哋自然就會聽得順啲啦。係啊，佢要 respect 啊，佢要覺得自己係備受尊重嘅。係啦，呢個其實你上次講咧話呢個係比較易搞㗎。呢個係最易搞嘅，我覺得喺幾類型嘅權威裏面都係嘅。你只係需要俾情緒價值同埋即係你。識少少講嘢嘅話，你都可以化解到。係啊，同埋講真啦，情緒價值咧都唔單止係呢個類型需要啊。基本上你上下左右嘅同事其實都需要情緒價值，所以識得俾情緒價值嘅人咧係順利好多嘅。係可以撈得好啲咯，撈得好啲。跟住第二類啦，第二類嘅老闆啦、權威咧就係務實解決型啊。即係第二類型嘅人咧，其實佢嗰個人物性格咧，通常都會係脾氣急啲啦，説話係好直接嘅。冇耐性聽你去講長篇大論嘅故事嘅，通常佢會成日喺個會度會追問啦。Next step 係咩啊？咁即係點啊？我哋可以點樣做？咁當你解決唔到佢嘅問題嘅時候咧，又或者你嘅報告未去到一針見血，未係可以一時間有到重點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極度不耐煩，然之後就會苛刻黑面啊，好急躁咁樣嘅。咁其實佢咧。即係你唔好誤會啊！好多時職場咧，好多人 take it personal。其實佢係對所有人都係咁。其實佢唔係針對你本人，佢係針對件事嘅啫。咁所以你對住呢一個類型嘅權威啦、老闆啦，咁其實你就係提供 solution 俾佢咧，就 OK 噶啦。因為其實喺佢嘅世界裏面咧，只係有解決同埋未解決嘅問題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就係要解決到佢嘅問題啦。但係呢個有少少複雜嘅入邊嘅 layer，因為咧其實咧當然啦，可能你有時係你直屬老闆係咁樣啦。如果你直屬老闆係咁，件事係容易啲嘅，因為咧佢唔係跨過咗，例如要湊客嘅話，咁可能係個客好急躁嘅原因係因為佢老闆對佢有一啲要求，然後你要去解讀就係，咦咁我而家要幫呢個客去解決啲乜問題，佢先可以翻去同佢老闆匯報咧。咁有時咧你喺個會入邊咧，可能你會聽到個客講話，得啦，呢啲我聽過啦，到底係咩啊？咁你下一步係點做啊？你點樣先可以做到呢樣嘢？佢呢個情緒或者佢嘅啷禮咧，其實唔係嚟自。即係佢未必係真係想發脾氣嘅，其實但係你要去解讀佢個情緒背後嘅原因係啲乜嘢。咁如果你解讀到，佢就係想要你嘅知識同埋你嘅資源去幫佢解決呢個問題，咁你咪話俾佢知就可能佢老闆原來係想睇到佢做完呢個 campaign 個業績係點啦，我當咁可能你就會話俾佢知，其實我哋個 report 咧可以去點樣去提供呢啲數據啦。咁等你去內部匯報嘅時候，你就可以重點喺邊一啲位去講。咁好多時咧，我覺得都係。做一個解決問題嘅角色咧，就變咗喺你遇到呢一類急躁型嘅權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容易啲去令到佢軟化，同埋就係令到件事可以順利咁樣去解決到啦。可能個客咧，又或者個老闆咧，係背負住極大嘅壓力㗎。你每一個月又要開工啊、跑數啊咁，所以佢哋先至咁需要呢一個嘅 solution 啊。所以我覺得即係有時面對啲權威啦，即係有啲人咧會心諗佢一定係心地唔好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有時就係佢自己都好大壓力，咁然後可能佢就係好急躁，想要揾一個方法，但佢未必可以好清晰話到俾你知，就係其實點解佢會咁躁。咁你就喺佢躁嘅時候，就幫佢諗下，咁點解佢咁躁咧？可能佢係呢一樣嘢未達標，即係可能呢個 campaign 出咗嚟，但係又使咗錢啦，但係又冇 result，咁點樣幫佢令到件 result 係好好咁樣幫佢 internally 可以展示到咧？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就係去理解解讀個客嘅，或者解讀上司或者解讀權威嘅一啲歷練啊，需要係啦。咁點樣應對呢啲人咧？就係你唔使一開始俾情緒價值佢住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唔好同佢對着幹啦，唔好柴佢台啦，都係。咁你要做嘅嘢咧，就係你要帶啲 solution 啊、方案啊、plan A 啊、plan B 俾佢揀啊。即係當佢知道你手頭上面有佢需要嘅知識啦，有佢需要嘅資源嘅時候咧，佢對你嘅態度係一定會好啲嘅。同埋咧，反而咧呢一種人咧，未必需要情緒價值嘅。即係我都遇過一啲人咧，係話你唔使同我講呢啲嘢噶啦。你直接啦咁樣，咁所以咧你要即係理解就係邊一啲人係需要情緒價值，一啲人係要 small talk 嘅，但係有啲人係你單刀直入，你同佢講呢件事要點做，點樣先可以達到你想要嘅效果，佢就最 buy 呢一套，咁所以要自己去衡量一下。
反而咧，可能呢一種咁苛刻啦、急躁嘅客咧，你係真係提供到一個有用嘅 solution 俾佢咧，佢之後會好順利嘅。之後反而佢就會你成為咗好幫到佢手嘅人啦。第三類啦，咁就係狐假虎威型啊。咁呢個狐假虎威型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可能佢本身咧同你合作嘅時候，其實佢本身自己咧係冇乜 power 嘅，但係咧佢就會成日都攞佢背後嘅權威去同你講。啊！我老闆咧點點點嘅喎，佢而家咧就成日都話要求咧點點點，或者佢自己會話啊邊個都識啦，我都同佢食過飯啊，佢話咧又要想件事要咁做咁樣啦。咁好多時咧佢對你提出嘅要求咧，可能係超過佢嘅職權啦，又或者佢係話嚇你唔幫我做啊？阿老闆話要咁做嘅喎。咁好多時你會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好難搞啦，就係唉咁點啦？咁你又冇同佢老闆每日直接聯絡，亦都唔想得失佢啦，因為好多時就係可能佢係你嘅直接對口，但係佢不斷拋佢老闆出嚟，咁變不斷拋其他人出嚟咯。係啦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就係你要睇清楚，其實佢就係借用緊佢背後嗰個權力啦，亦都係有時呢啲人甚至會比較大膽，就係可能佢直接得失埋，即係要直接 escalate，就係寫埋俾你老闆啊，就係話哎呀，點解你個同事唔幫我手做呢樣嘢㗎？你知唔知我老闆啊都叫咗我咁樣做啊？我就同咗佢講啦，好憎呢啲人啊，即係直接 escalate 上去。咁呢啲嘢咧，你會點做啊？我啊，其實我試過類似嘅，不過我就係對客咯，即係我 pitch 客嘅時候，我試過係當我 pitch 一個新客啦，跟住然之後個客咧就同我講，我唔係喎，我之前問過阿邊個，即係行內面有啲比較有名嘅人啦，邊個位應該要咁樣做嘅喎，唔係好似你咁做嘅喎。跟住嗰下我係年少氣盛啦，我係着嘅，咁但係下一秒之後就唔係我生意嚟嘅，要撳翻低。跟住然之後我就同佢講，即係我嗰陣時嘅表達方法啦，就係話明白嘅，即係市場上係有唔同嘅方法啦，即係阿邊個講嘅方法都係有聽過，亦都知道係點樣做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咧就係做呢種方法嘅。咁我都明白你係會聽唔同嘅意見啦。咁但係我係專業係做喺呢一方面嘅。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同我哋合作嘅，咁我哋咪再去深入研究多啲咯。咁但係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咧，就係睇下你有冇料啦。咁如果咧你有料嘅話，你嘅產品係 OK 嘅話咧，產品係好嘅話咧，無論邊一種方法咧都可以有用嘅。我嗰下即係我嗰下忍唔住啦，即係講完前面嗰扎之後，我唔得，我要掹把刀出嚟，我一嘢捅落去啦。跟住然之後佢打咗個突啊，即係估唔到我夠膽講呢一句出嚟。跟住之後佢成為咗我嘅客戶。OK，咁最尾有冇做到朋友啊？都 OK，可能佢respect 我夠膽講呢，即係佢可能俾我激到啊，都係，即係俾我激到。你話我冇料，係啦，跟住我就做俾你睇。咁最後尾我哋嘅合作係成功嘅，我可以咁講。OK， 好。咁我嘅建議咧就係因為咧，例如啦，我當用湊客為例，我當呢一個狐假虎威嘅係一個客啦。我覺得最好嘅咧就係如果本身自己係一個 working level，即係都未必自己有咁有權威，但係對方係咁拋你嘅時候咧，最好咧你一定要連埋你個老闆，因為你一定要攞到你老闆嘅 support 先嘅。因為其實咧最唔好嘅情況咧就係佢拋完你，再 escalate 埋俾你老闆，你老闆又撐佢喎。咁到時咧，你喺呢個關係入邊咧就好難再去繼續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個明白事理嘅老闆咧，佢係應該會知道咧，就係咩情況佢係要出嚟撐翻自己個 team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例如好似一啲惡意，即係例如佢咁樣 send 個 email 嚟就話，哎呀點點點啊 escalate 件事啊。咁個老闆嘅角色咧，就喺呢個時候，可能佢唔係直接同佢交鋒啊，佢係老闆對老闆啊，係啦，就係可能係直情你都要依靠你背後嘅權威去同佢對面嗰個權威去講，即係當 working level 嘅嘢解決唔到啦。咁既然對方都 escalate 咗俾你老闆啦，咁你老闆就要撐你，就要同翻佢老闆就講話，喂，其實有樣咁嘅事，我想同你去解決，就係傾下大家點樣可以合作得 smooth 啲。咁通常咁嘅情況之下，佢知道，咦，原來你老闆都撐你腰㗎喎，然後又直接 escalate 埋俾佢老闆知咧，咁件事咧就會當然啦，係影響 working relationship 嘅。咁但係起碼佢都未必會再咁大膽咁樣成日都攞去老闆嚟做後台，話哎呀老闆係咁㗎喎咁樣啦，咁就會好啲咯。唔係同埋咧，即係去到呢一啲嘅 situation 之下咧，大家咧都會有啲腰韌㗎啦，即係喺嗰個言語上應該都會有機會擦槍走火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嗰啲人咧，即係狐假虎威嗰啲人咧，其實最怕就係得失佢老闆嘅。跟住可能佢老闆之後又揾佢照肺，喂，呢啲咁少嘅事，人哋嘅老闆嚟揾我啊，你唔好搞我啦，你自己搞掂佢啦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跟住第四種啦，就係話呢種最棘手，就係純粹惡意型啊，就係純粹心地唔好，損人不利己，係啦，即係佢嘅行為咧係冇邏輯可言嘅，佢純粹為咗打擊你啦，就係睇你痛苦為樂嘅。
就係去周圍散播關於你嘅謠言啦、扭曲你嘅説話啦，甚至喺背後捅你一刀嘅。咁佢嘅目的咧就唔係為公司啦，唔係為業績啦，唔係為自己上位咧，就只係單純嘅惡意嘅。嗱，咁我覺得咧係應該係話佢未必真係淨係咁單純得一個出發點，即係佢都係想為自己好嘅，即可能佢係想消滅你，唔想再見到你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就係咁樣噶啦，有啲人係中意可能工作時間咧有99%嘅時間咧都係做緊呢樣嘢嘅，跟住有1成咧就只係工作嘅啫，係啦。咁呢一啲人係最難搞嘅。我覺得呢一種人咧有啲似咧蝙蝠俠裏邊嗰個 Joker，佢純粹就係為咗呢個世界嘅 chaos 嘅啫。係啊，都真係。咁呢個點解決咧？我會避開呢啲人，盡量可以唔使同佢合作就唔好同佢合作。係啊，但係我唔會得罪佢一定，因為你得罪咗佢之後，佢就會好煩㗎啦。哦，係啊，呢啲係小人咯，真正嘅小人咯。係咯，係避開佢係啱嘅，同埋我覺得要劃清一個好大嘅界線咯，邊界感要好強咯。咁當然啦，呢一紮人即係呢一類嘅人咧，就係你不犯佢，佢都會走嚟犯你嘅。係啊。咁但係你做好自己咯。咁譬如話，有啲咩實際嘅事情可以做咧？就係你當你同呢一個人對話嘅時候咧，所有嘢都 black and white，唔好俾佢同你電話，不如我打電話傾啊咁樣。有啲人係咁噶嘛，去到某個位就話：喂 Anson 啊，不如打俾你啊。咁我就知道電話入邊講嗰啲嘢咧，就一定係唔落得紙噶啦。係啦，咁跟住然之後，我就為咗保障自己啦，對住呢啲人，就算我同佢傾完個電話都好，我一定會 send 翻 follow up email 俾佢嘅。係啊，同埋有時啲嘢咧傾完咧，如果佢係有心搞事嘅話咧，咁最尾可能佢都唔認數噶嘛，即係佢可能又或者會用你喺電話入邊講嘅其中一句嘢，跟住就無限延伸啊，或者係自己斷章取義啊咁樣。咁所以呢啲都係要留意嘅，就係要保護翻自己咯。係啊，同埋我會錄音咯，即係如果你知道嗰個人係有機會彈出彈入嘅話，你好似大台啲劇集咁樣，要㗎，最尾攞個錄音出嚟就話嗱，你之前啊就係咁樣講嘅咁。係啊，唔係即係有啲人係咁乞人憎嘅。總之記錄係最重要嘅，跟住然之後，如果真係譬如話咁唔好彩啦，呢一類人係你嘅頂頭上司啦，係一啲權威，你避免唔到嘅，咁係真係需要你好好考慮下，係咪應該仲要留喺呢個有毒嘅職場裏面？如果選擇離開係絕對可以有自己嘅自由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去到呢個最尾呢個 case 咧，其實就係如果覺得唔適合再喺呢度對住呢個有毒嘅上司嘅話，咁就直情將自己同佢完全地割捨啦，咁樣咯。其實咧，權威咧，頭先我哋講完嗰4類型嘅權威嘅性格啦，其實咧一個人咧未必淨係得一種㗎，可能佢係 mixture 嚟㗎，可能佢係1+3，又或者2+4，佢係1+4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係最重要嗰樣嘢咧，就係要閱讀嗰個人，即係嗰個權威嗰個客戶，究竟佢係屬於乜嘢性格嘅人，然之後你就要儲定啊，你就要練定拳啊。究竟今次我應該要打西洋拳啦，定今次應該要打柔道、空手道咧？咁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唔可以係你一套功夫係用喺所有人身上，又或者係一個人要用幾套唔同嘅功夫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最尾就舉一反三啦，即係咯，舉一反三都我哋成日都好想講嘅嘢，即係學咗一套嘢之後，等唔同嘅情況點樣應用就係練習啦，係咯，練習咯，同埋多啲去思考咯，即係你可能嗰一刻會好 hard feeling 咗，哇！點解你要咁樣同我講嘢？我好 hurt 啊，咁樣好 hard feeling 啊，咁樣。我明白係有情緒喺度嘅，咁但係當你情緒過咗冷靜之後，你可以去思考一下點解佢會咁樣做，佢背後嘅原因係乜嘢？咁可能你深入少少去了解嘅時候，即係你嗰個 feeling 冇咁 hard 㗎啦，你就會明白哦，原來佢每個月咧就係跑緊300萬嘅數，每一日睜開眼就要跑數㗎啦，咁你咪多咗一份同理心啦，多咗一份諒解，咁你咪可以即係站在佢嘅角度去睇，幫佢真係解決到個問題咯。係啊，同埋補充多一點啦，就係頭先咧，例如第2種咧，即係頭先講話解決問題嗰種啦，好多時佢唔會真正話俾你知佢嘅問題係啲咩嘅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最緊要咧就係你去拆解佢講嘅嘢，即係你要 read between the lines，就係其實佢真正嘅問題喺邊咧？好多時咧，如果你冇去解讀佢真正嘅問題咧，佢叫你做1，你去做1，做2，做2，跟住做完佢又話：我都唔係想你做呢啲嘢，點解你要做呢啲嘢俾我啊？咁變咗你就係同佢無限 loop 喺呢一個好痛苦嘅地獄入邊。咁所以有時佢係雖然係一個權威啫，咁但係好多時佢未必清晰自己點樣先解決到自己嗰個問題。咁所以你嘅角色就係幫佢拆彈，跟住然後就幫佢解決。咁你就可以同呢個權威建立一個更好嘅關係啦。
其實咧你可以問佢問題嘅。其實你唔即係譬如話你真係閱讀唔到佢想要啲乜嘢啦，咁你咪問下咯。啊，其實你係咪想咁啊？你係咪想咁啊？即係可能有時啲客會好啷禮咁樣講完之後，佢就即係原來發現就話，哦，原來你要 conversion，你要跑數，即係唔怪得原來我不停喺度幫你做 awareness 係冇用啦。咁你早講咧，跑數係另一個 approach 嚟噶嘛。咁所以你係可以問嘅。嗱，頭先佢講話你早講啦，嗰句 skip 咗佢，唔好講。係我自己講嘅，你自己心入邊咁諗嘅，係啦。係啦，OK 嘅，係啊嘛。有時我都會同個客咁講，哎呀，你早啲話俾我聽嘛。咁語氣唔一樣。係啦，哎呀，你早啲話俾我聽，我有另一個方案幫你，跟住即刻喺百寶袋又攞啲嘢出嚟啦。咁其實你係要袋定好多嘢嘅，又或者如果你唔知道嗰個 solution 要係乜嘢嘅話，咁你咪大包圍做咗佢咯。咁你唔使即係你唔大包圍做1、2、3、4、5項咁樣，跟住然之後你俾老細揀，然之後佢揀咗第3樣嘅話，咁你先要再 deep down 做落去咯。有時咪唔好怕蝕底。所以當然啦，你做 research 啊嗰啲做 solution 你係需要時間嘅。咁但係其實而家 AI 咧幫咗你好多噶啦。你可以淺層地做咗1、2、3、4、5項先，好面嗰陣，然之後再俾佢 OK 啦，之後先再做埋落去。咁佢咪會覺得你係有跟進有 follow up 件事，咁咪開心咯。好啊，係啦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啊、如果咧大家咧，因為之前對權威呢一集咧，大家好似比較有興趣啦，咁所以今次聽完我哋再深入啲去講之後咧，如果你哋仲有其他嘅 feedback 啦，或者係諗法咧，或者問題咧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，咁我哋就會覆返你嘅。好啊，下次再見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